OK，Hello，咁今日有一個查詢咧，咁就要請教下你。嗯，咁今日呢個查詢係嚟自於一對 couple 嘅，我諗係個太太啦。咁佢哋就想有啲 guidance 去睇下，究竟其實點樣先至算係，即係或者覺得係需要去做 couple therapy 嘅咧？明白。係嘅，其實即係我哋都遇到唔少，即係我同你都遇到唔少一啲情侶啊，或者係夫嗯，妻啊嚟揾我哋啦。咁嗱，其實咧情侶又好啦，或者兩夫妻都好啦，咁有時候都會遇到一個位置，都係會覺得唉好難走落去啊，好棘啊，可能個關係就咁。其實咧。當兩個人遇到有問題啊，即係屋企啊，又會拗撬啊，嚇嗰陣時候，或者成日都唔開心啊，咁嗰陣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聽好多親朋戚友係嘛，可能嘅意見啊，或者係上網去睇一啲即係嘅資訊咁樣啦。咁但係係。好多時候咧，因為我哋睇嗰陣時候咧，碌電話睇到啲資訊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好碎片式嘅。好多時候咧，唔係話嗰個資訊唔啱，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冇咁嘅耐性睇晒啦。第一樣嘢就係冇好好咁樣去即係完全去消化嗰個資訊係有啲咩嘢嘅含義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去睇呢啲資料嗰陣時候咧，亦都未必係好個人化嘅嚇，未必係。知道你即係你同你先生發生咩事，或者你同你女朋友發生啲咩事嘅。跟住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好鼓勵啊，係一啲嘅 couple 咧，真係如果遇到有一啲嘅狀況係覺得好棘啊，嗯。好開始覺得好停滯不前啊，但係其實個心又好想好想去我叫做修補啦，或者去挽救呢個關係嘅時候咧，咁最重要就係大家都願意有個意願，大家一齊去面對大家嗯。出嚟去傾，咁並唔係就話我一方去揾辦法啊，我去做一啲嘅改變，咁好多時候並會可能一啲短暫嘅效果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即係去到講緊大家一齊兩個人嘅關係嘅時候，都好着重兩個人願意一齊都會去 pay effort 去 work on 呢一個嘅關係咯。嗯，明白。咁即係聽你咁講就，其實呢啲都係一啲 warning signs，一啲警號，我哋應該都可以尋求一啲治療師啊、輔導員嘅幫助噶咯。冇錯啊，即係嗯我又舉啲例子啊，即係嗯聽過有一個先生啦，咁佢就會話開始覺得咧冇做乜嘢㗎，太太冇做乜嘢㗎，但係咧嗯，都已經覺得好煩躁啊，亦都有一啲狀況下，我聽過有兩公婆好多時候咧已經好唔同頻啊，佢哋咁樣形容俾我聽，唔同頻係。意思就係以前好多嘢都可以一齊一齊去傾啦，一齊去做啦，呢咁樣。嗯咁慢慢發現咧，就係唔想啊，即係可能好多時候生活嘅節奏已經唔一樣，可能瞓覺已經個時間已經好唔一樣啊，係咪？起身時嗯間唔一樣，甚至乎食飯都唔想或者唔好話特登啦，即係好似都覺得唔需要啦，咁坐埋一齊。咁呢啲即係除咗你話好明顯嗰啲會鬧交，呢啲可能大家都會知啦。但係呢啲頭先我所講嘅係好微細嘅 signal 咧，都係講緊俾我哋知道，咦，好似我哋個關係上面係咪有啲嘢我哋應該要攞出嚟去嗯面對下，大家去傾下咧咁樣。嗯。咁嚟到做 couple therapy 嘅時候，其實會傾啲乜嘢嘅咧內容啊，或者係大概會唔會俾到少少資訊俾我哋嘅觀眾咧？好啊，咁我講嗯一啲例子啦，咁樣嗯其實咧嚟到即係我哋嘅 couple counselling 裏面咧，我哋都會去探討下某一啲嘅範疇，睇下喺呢啲嘅範疇裏面咧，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好大嘅期望落差嘅？嗯包括上，可能我哋會講下大家嘅個性習慣會唔會好唔一樣啦？大家個表達模式係講嘢嘅模式會唔會好唔一樣啦？我唔係講緊話多嘢講就好 OK 嘅喎，多嘢嗯講得之餘，其實係咪講到我哋內心嗰個感受咧？咁仲有就呢個好重要啦，就係我哋喺衝突有矛盾啦，有衝突嗰陣時候，我哋雙方係點樣去處理嘅？可能講下我哋嘅金錢嗰個諗法嘅嗯處理會唔會好唔一樣啦？
甚至乎係好多其實好多夫妻嚟見我哋都係爸爸媽媽嚟㗎啦。咁佢哋對於點樣去教小朋友點樣去教養小朋友呢一方面有冇啲好唔同嘅諗法，好唔同嘅期望？最後其實可能講下我哋嘅宗教啦，宗教甚至乎係我哋信仰寄託 spiritual 上面會唔會好唔一樣？性愛關係其實我哋都會攞出嚟講嘅。咁係好影響我哋作為一個 couple 或者一對 couple 我哋嗰個親密程度，去了解對方個狀況我哋會唔會原來係咁樣㗎？我認為係冇乜問題嘅喎。原來對方係咁唔開心咁唔咁可能好忍受咗好多嘢嘅咁呢啲都會係喺我哋嘅counseling 裏面，我哋都會一齊去探討。OK，咁頭先聽你講過，其實最好就兩個都同步啦，去參加 couple therapy 啦，去做一啲婚姻輔導啦。或者喺你嘅經驗裏邊有冇試過係 individually 都做呢啲 couple therapy 嘅咧？又或者係如果對方唔同步，又係咪唔做得嘅咧？嗱，會嘅，好多時候咧都係可能有一方比較着急啲嘅，比較肉緊啲嘅，或者係其中一方咧比較係接受呢啲嘅心理輔導呢方面嘅 service 係比較 open 啲嘅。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係，咦，原來有一個其中一方嚟尋求協助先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了解咗個狀況之後咧，我哋先至會，不如邀請即係伴侶可以一齊嚟傾啊。咁慢慢，當然啦，即係佢哋都要學識點樣去自己去表達多啲啦，點樣去邀請對方，讓到對方係明白我哋嚟參加呢個輔導嗰個意義啦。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以我經驗裏面啦，可能有啲老公好抗拒嚟傾偈嘅。即係有啲老婆就嚟傾下偈啦，咁啲老公好抗拒傾偈，咁點解咧？咁樣咁其實咧，男士咧都好擔心咧嚟到呢個輔導室裏面咧係被批判啊！原來即係老婆咧就同埋個治療師咧就一齊去數落佢有啲做得唔好嘅。咁但係咧，其實咧，都可以趁住呢個平台咧，可以去排下啦。就係其實咧，治療師咧就好中立嘅，係啦。無論治療師係女士又好啦，或者係男士都好啦，咁我都係咧會好清楚知道咧點樣去 facilitate 呢一個嘅溝通嘅。咁所以嚟到咧，大家都會有大家嘅空間去表達。大家都有一個即係安全嘅空間咧，去講翻自己個感受係點樣，大家對互相期望嗰個狀況會係點樣？咁係咪話每對 couple 嚟做 couple therapy 咁都有啲 happy ending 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即係咁我都要好認真啦，亦都係要好坦誠咁樣去同大家講嘅。咁係嘅一方面咧，大家既然有呢一個嘅動力，亦都有呢個意願嚟到見 couple counseling 咧，好多時候咧，大家都係可以去學習點樣去表達啦，學習去溝通等等啦，咁從而咧喺我哋個關係上面咧得到改善，咁令到咧個關係可以修補，兩個一齊可以繼續向前行嘅。但係咧，修補關係咧並不是我哋 couple counseling 裏面咧唯一嘅方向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就係其實咧喺個梳理嗰個過程裏面咧，其實咧好可能咧大家了解多咗，大家亦都了解自己需要啲乜嘢，大家會了解咗原來各自嘅需要係點樣，大家放埋一齊嘅時候又得到啲乜嘢咧？咁喺個過程裏面咧，個梳理咧好可能咧就係讓到兩方咧去知道點樣去有一個共識去處理呢個關係。咁所以並唔係話處理個關係唯一一個方向就係修補。咁可能係好有共識咁樣點樣之後各自個方向係點樣，都係其中一個即係我哋會喺個 therapy 裏面咧會做嘅一個方向咯。
明白晒。其實今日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 couple therapy 嘅資訊啦。咁如果有需要咧，都可以去翻我哋嘅網站嗰度咧，就預約我哋嘅服務嘅。咁你要記住，你唔係自己一個人㗎。